沙巴選舉嘅挫折呢，我係盡量去變成一個推動力，承認同埋接受呢個結果，接受呢個選民嘅決定，覺得佢哋係要懲罰我哋嘅，邊個唔想贏啊？係咪？個個人都想贏，冇人想輸嘅。政治係乜都一樣，你諗住我唔想做得好咩？恭喜發財！郭碧冰嚟到新春特備最後一集，今集呢，我哋訪問交通部長陸兆福。我諗呢，今集有特別多人會關注嘅原因有幾個啦。首先，行動黨嘅動向喺沙巴州選之後，可以話係萬眾注目嘅，行嘅每一步，大家都非常關注。而踏入行動黨一甲子年，即係60週年，我相信作為大家長嘅陸兆福先生感觸應該會更加深嘅。而今次呢，係我哋第2次嚟到芙蓉訪問陸部長。第一次訪問嘅時候呢，我其實對佢講嘅一句説話特別深刻嘅。佢就話到佢經歷第一次政變之後呢，再翻嚟做交通部長，佢發現一件事，佢每一日都希望可以做得最好，因為好多嘢呢都係階段性嘅。佢唔知幾時咧，又會唔喺呢個位置度，所以今次訪問佢，距離上一次訪問係距離有18個月啦。我相信時間一直變啦，可能佢睇而家時勢嘅方式都變咗。無論如何，喺正式開啟我哋對話之前，要全力多謝支持我哋郭碧冰新春特備嘅 70 My Sony Service 2感光科技非常之犀利啊！無論幾暗咧，對面車牌都睇得到，兼且咧有停車延時攝影，15分鐘壓成1分鐘，絕對唔會食位啊！好啦，呢個時候馬上開始我哋同陸部長嘅對話。郭碧冰你好，我係陸兆福交通部長。郭碧冰新春特備，今集我哋有 YB 陸兆福。大家好，好開心，新年快樂，恭喜發財，恭喜發財。今日我度過咗一個好熱鬧嘅晚上，係我首次嚟到芙蓉出席一個對我哋公司嚟講，其實係收工宴嚟嘅。咁OK，但係咧一齊做收工宴，係對於芙蓉人嚟講咧，應該意義都好重大嘅，因為呢一個團圓飯嘅習俗啦，叫做已經係好多年㗎咯喎，聽講。疫情前都有做過嘅，不過疫情過後咧，咁我哋就2022開始就每一年都有做一個咁嘅團圓飯。點解做呢個團圓飯呢？其實咁我就長期都支持一個food bank 嘅。咁呢個係一個教會喺芙蓉嗰個教會，叫做靈恩教會。咁佢哋做咗一個計劃10幾年啊，叫做廚房暖爐。嗰個教會嗰度呢，就喺一個社區嘅，咁就每一日都會煮飯俾一啲當地嘅需要人，係啦，佢哋可以嚟食午餐。咁就免費嘅，咁我就有長期都資助呢個教會，咁我就出席好多呢個教會嘅活動。咁一年每一次嘅節日呢，我哋都會喺教會嗰度舉辦啲活動嘅。咁就過去幾年，我哋就農曆新年之前呢，就舉辦一個團圓飯，咁啊大型啲嘅團圓飯係。其實好難得㗎，因為我正話即係當然，如果睇緊嘅朋友啦嚇，你哋正話唔喺現場啦，你哋感受唔到嗰種溫馨啦，同埋喺呢度嘅人呢，你 feel 到佢哋嘅心係同在嘅，大家係一齊去慶祝新年，去睇台上有芙蓉人，有中學生啦，有小學生啦，長輩啦，一齊帶嚟嘅表演咯。我哋成個宴會就希望係盡量都係好本地化、好芙蓉人嘅一件事。咁由我哋揾贊助啊，揾啲公司派紅包啊，都係揾翻芙蓉嘅公司。咁就同埋一啲表演呢，都係揾翻我哋芙蓉嘅中學，喺芙蓉有一間叫做振華中學啦。咁振華中學係一個好歷史悠久嘅一間中學，同埋揾翻啲當地嘅團體，同埋最主要都係教會嘅一啲同工啦。咁佢哋就大家一齊做呢個宴會。咁整個就係一個好芙蓉人嘅團圓飯咁嘅樣。我發現一件事，即係各處鄉村各處嚟啦，每一個城鎮呢，佢哋過新年呢，雖然大家都係慶祝農曆新年嘅，但係都總係有一啲即係好一樣，但係有少少唔一樣。點唔一樣呢？芙蓉人真係好似好零舍熱情咁喎。咁芙蓉人一般上都係因為細地方啦，咁好多同埋呢啲公公婆婆呢，其實咁佢哋都好多都認識嘅。佢哋未必係一定係信教嘅。咁呢個教會呢，佢哋就比較特別。咁佢就唔係一定係信教先可以去參加佢嘅活動，即係大家都可以去。所以呢度係雖然係我同教會聯辦，咁就係大家就係冇一個宗教嘅拘謹嘅。明白。係乜嘢宗教都得，雖然佢哋係基督教嘅教會，不過佢哋都係好開明。咁我同呢位牧師就合作咗好耐嘅。咁就大家都係做好多社區嘅活動啦。點解同教會一齊聯辦呢？第一教會就佢哋有一班義工啦。咁佢哋就的
的而且確係做好多社區嘅 outreach 嘅。咁尤其是我哋喺疫情嘅時候呢，大家就合作無間嘅。我記得喺疫情嘅時候呢，呢位牧師佢係將嗰間教會呢，本來大家都去過教會咧，都知道呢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地方，咁大家喺嗰度坐住，咁係敬拜噶嘛。咁喺疫情嘅期間呢，咁冇人去敬拜啦嘛，唔可以做禮拜啦嘛。咁佢哋就將教會個禮堂變成貨倉，所有攞到嘅物資呢都會擠喺嗰度。咁呢個貨倉就喺嗰度唔夠物資嘅時候，就喺嗰度攞貨啦。因為你揾個貨倉都困難嘅當時。YB 你都算真，你唔係算啊，你真係日理萬機嘅。因為你喺唔同嘅新聞又見到你啦，咁可能有時候，唔知係咪真係要你回應嘅嘢，但係大家又要你回應嘅喎。你咁忙嘅情況底下，你都仲會有時間去處理。我覺得呢啲係細節嘅嘢嚟嘅，同埋你都仲係咁清楚。你點做到㗎？每一年舉辦呢個活動，大家都好有共識㗎，唔需要開會嚟決定，即係開會係啦，唔需要點去討論嘅。咁大家都知道做咩㗎啦，就舉辦一個咁嘅活動啦。咁就呢個活動係幾溫馨嘅，所以我每一年都會係新年前嘅年廿幾，一定係會定咗落嚟，呢個活動一定要做。我可唔可以大膽講一句？我覺得對 YB 嚟講啦，芙蓉好似感覺上係你嘅後花園，即係一個你平時喺出邊。對外有好多嘢要做啊，好忙，有時候有啲煩惱，但係你成日翻到嚟呢度嘅時候呢，你就會覺得哇呢個真係我自己屋企。我喺芙蓉長大，咁喺芙蓉讀書，我政治上都係喺芙蓉開始，所以我就選擇競選都係喺翻芙蓉嘅。咁因為我覺得係你喺翻自己嘅 home town， 喺翻自己嘅長大嘅地方，代表呢度嘅選民呢，個意義重大，同埋係有個情意結喺度啦。係咯，你可以見到大家呢，見到YB嘅時候呢，好似見到劉德華咁咯。我想講咁誇張咁啊，咁誇張真係嘅。咁佢哋開心嘅，因為氹到佢哋開心啊嘛。即係攞個誠意出嚟做嘅，唔係話一次半次，唔係話大選嚟啦，我先做呢咁嘅動作。呢個係長期以嚟，我喺呢間資助咗呢個教會差唔多接近超過10年啦。咁我當時仲係反對黨嘅時候呢，我記得我哋有一次係加薪水啊，係國會員加薪水啊，嗰陣時係一個大幅度嘅調整。嗰陣時肯定有啲民怨啦，加咩薪水啊？國會員加咁多薪水，嗰陣時係由6000幾蚊調整到去1萬幾蚊嘅，我哋嘅基本薪水，我哋嘅 basic salary。咁我就當時就做咗一個動作，我就話係呢個加薪水呢，咁我哋反對黨啦嘛，咁我哋就多咗少少薪水，我哋嘅資源上比較豐富咗，比較多咗，咁要回饋翻社會。咁我就喺我嘅薪水每一個月都會捐助2000蚊。我自己嘅錢捐助2000蚊俾呢個廚房暖爐，我仲同呢個教會呢簽咗個 MOU 添，係 MOU 係commit 去3年嘅，都係會一俾就俾3年嘅，即係每一個月俾，每一個月就自動過帳，係自動過帳，咁就每一個月都會俾，咁就大家都睇到我係有誠意幫助呢個肯定啦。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唔使去懷疑嘅事噶啦，因為有時候呢，我即係譬如話啦，而家咁多新聞啊，咁好多時候好似 YB 講會有啲民怨嘅，但係可能大家又點講呢？明白你哋嘅難處。咁我哋肯定係你做從政者，一定係會面對好多嘅批評啊。有啲人會係唔中意你啊，或者係有啲係對你不滿啊，或者係對政策不滿啊，對政府不滿。尤其是我哋喺政府入邊而家，肯定係任何嘅政策都係有人會讚，有人會彈，有人會受影響，有人會不滿嘅。不過最基本對一個議員嚟講呢，最緊要就係我嘅社區。我自己嘅社區，因為英文一句説話叫做 All politics is local， 所有嘅政治都係好本土嘅，OK， 好 local 嘅。因為你嘅支持你嘅力量呢，其實就係喺你嘅草根、你嘅選區。咁有時候，例如我哋面對一啲批評嘅，有啲係來自全國各地嘅。咁肯定係整個黨係會肯定有啲我哋嘅支持率嘅嗰個點樣講走向，肯定係會關注。不過最終其實最重要都係翻我自己嘅本地嘅選民點睇我，即係每一個議員都係，每一個議員、每一個國會議員同埋州議員，你最重要其實就係喺你嘅區，你嘅選民點睇你，平時你點樣對待你嘅選民，點樣去關注你嘅選區，呢個好關鍵嘅。雖然話
政治嘅決策有時候都會睇大方向，啱，有時候都會睇國家嘅發展。不過選民一般上呢，佢會睇多方面嘅。嗯，咁佢亦都會考慮到地方上嘅你嗰個意願啦，係你嗰個人嘅質素啦，你嗰個候選人嘅嗰個平時嘅工作啦。嗯，咁變咗我就好相信呢樣嘢就係你平時嘅一舉一動，同埋你平時嘅誠意就係你嘅選舉最大嘅資本啦。其實我覺得YB係一個好通透嘅人，但係我哋正話出發之前呢，我哋團隊就有喺車裏邊討論，我哋講哇，其實YB 都唔容易嘅，因為老實講，而家尤其係沙巴州選之後，焦點全部係去晒你哋身上嘅。咁去晒你哋身上都冇所謂，好多事情呢就要你本尊親自回應。有啲又真係關你事嘅，有啲其實如果 by right 嚟講，又未必要你親自去回應嘅。但係而家好似事無大小，大家都會去諮詢你嘅意見同埋反饋嘅時候呢，我覺得你嘅情商係高嘅喎。即係有時候你睇親啲影片呢，我就我仲同佢哋講，如果係我嘅話呢，當然我可能年紀又再細啲啦。我就講，如果係我一定會發脾氣咯。但係我認為你係，尤其係呢幾個月，你係極度冷靜，同埋俾出一啲我覺得情商好高嘅答案。係咁，我點做到嘅呢？又係喺近期一個訪問我都有講到，喺沙巴選舉嘅挫折呢。我係盡量去變成一個推動力。有啲我哋黨內嘅一啲比較年輕啲一代嘅領袖，有可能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咁我就講咗一句説話，我話其實佢哋未經過真正嘅辛苦。因為我哋有啲年輕嘅一代嘅領袖呢，佢哋係入咗黨嘅時候係順風順水嘅。即係一入黨就係其實黨喺最高峰嘅時候啦。即係我哋黨係做緊州政府啦，或者係308過後選舉大部分都贏嘅，咁就係好順利嘅。咁不過我嘅經過嘅經驗唔係咁，我經過經驗喺尤其是喺芙蓉經過經驗呢，係真係最低潮嘅時候，最低迷嘅時候，就係真係零嘅開始，由零嗰度開始，咁我哋就逐步爬翻上嚟。所以嗰個經驗同埋嗰個經過呢，係幫助到我，好睇得透。其實你少少嘅打擊其實唔係乜嘢嘅。因為政治係有起有落嘅。所以變咗就係要一個平常心，同埋將嗰個打擊一定會係成為一個推動力。所以我就盡量喺呢2-3個月，其實好做好 constructive 嘅嘢。係。咁如果你覺得你係消極，因為我睇過有啲例子，其他政黨輸咗選舉之後呢，就會嫌3嫌4，會埋怨呢個埋怨嗰個埋怨其他人，即係埋怨所有人啦，唔會睇自己嘅錯。我哋呢就選擇一個比較係正面啲嘅回應方式，承認同埋接受呢個結果，接受呢個選民嘅決定。覺得佢哋係要懲罰我哋嘅。OK，你懲罰咗我，我唔會去發脾氣，我唔會去埋怨。咁我就會將呢個懲罰成為一個推動力。點樣去證明翻其實我哋係有誠意嘅，我哋係有做嘢嘅，同埋我哋係有我哋嘅作為嘅，所以就做一啲更加係比較建設性嘅嘢啦。咁所以我就希望就係過去2個月又好，或者係未來幾個月，未來到大選嘅期間都好，盡量係做更加有建設性嘅嘢。即係唔好消極。係唔好去退步，唔好去埋怨，咁將呢啲力量呢變成一個係好正面嘅力量。咁我覺得呢個係無論係從政又好，做任何事情都好，做人都好，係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道理嚟嘅。因為每一個人如果你係消極㗎啦，你就好多事你做唔到嘅。咁你對人生，其實人生就係咁樣樣。人生就係如果你消極，你好負面嘅，每一日都諗好負面嘅嘢嘅，咁你就變咗你嘅人唔會好進步嘅。咁我哋希望就係我係比較正面啲嘅人，我希望係有正能量，更加多嘅正能量。因為我覺得選民嘅反應就係咁樣樣。如果你係俾到更加多嘅正能量佢哋呢，其實佢俾翻嘅正能量都係俾翻個正能量你，俾翻個支持你嘅，同埋俾翻個更加好嘅反應。例如今晚你睇到大家嗰個歡呼聲又好，佢哋嘅開心又好，笑又好，係啊，同埋佢哋真係好衷心咁
俾個支持我哋嘅，唔係話因為我哋請佢食飯或者有紅包派，其實唔係咁嘅樣嘅，真係嗰個係來自佢哋嘅內心嘅。明白。因為知道我哋呢一段嘅嗰個所謂嘅關係，我哋選民同議員嘅關係呢，係一個好長久嘅事嚟嘅。我記得呢，我第一次同 YB 做呢個郭必兵嘅訪問嘅時候呢，其實嗰個時候你有好多睇法，或者係對於觀點呢，係提點到我，都啟發到我。嗰個時候你同我講話呢，喺你在任嘅時候，你要盡量去推動你覺得應該做嘅嘢。係啊，因為你唔知道，因為係啊，你唔知噶嘛。嗰個時候我就會諗話，哇，即係話佢係一個交通部長，佢都咁諗，冇理由我係一個小妹。我對於我個人生咁唔負責任嘅，我想做咩盡做先。當然時間過啦，而家你係咪都依然係覺得話，無論係乜嘢政策，我推動咗先，係咪咁？某個程度係嘅。所以近期你睇到我係雖然面對好大嘅嗰個好多輿論，尤其是係針對超載嘅問題，呢個攞呢超載嘅問題，我係好堅守同埋好堅守我嘅立場，同埋好堅定。覺得呢件係一個應該做嘅事嚟嘅，所以係好堅定嘅，同埋亦都唔會去好理會，同埋好介意一啲批評。咁我覺得你做任何事都會有批評嘅，任何事都會有風險嘅。咁你覺得係啱嘅嘢，一定要去做。咁肯定我哋有啲政策係要有啲修改。例如要聽翻民意，例如有啲政策係覺得係或者政府嘅實行方面有啲弱點呢，咁我哋就會做啲修改，做啲改善。如果係大家都覺得係應該要做嘅政策，就應該要去做。咁我哋就要堅守，喺堅守嗰個係，因為我覺得如果你係一個唔係好堅持立場嘅政治人物呢，選民就對咗你冇信心嘅，係對你好大嘅折扣啊。咁我覺得我哋係喺某方面係要堅守咯。咁啊，講翻啲開心嘢啦，因為雖然係部長，係政治人物，每日係有好多輿論，但係都係要過年嘅。係過年會點過？過年其實我哋喺我嘅政治生涯入邊咧，過年就其實都係同選民過嘅，一齊過。係同選民過，大部分嘅時間同選民過，除咗係年30晚喺屋企食飯，或者初一初二比較少出門咁嘅樣。因為你睇我哋今晚呢個活動啦，咁今晚只有其中一個啫，仲有好多其他嘅活動嘅。咁我哋係2個星期，通常都係農曆新年前嘅2個星期就會一連串嘅活動啦。因為去公視啊，去巴剎拜訪選民啦，我哋會買啲裝飾品嚟派俾我哋嘅選民啦。因為我有2個選區，國會同埋州選區。我個州選區呢係一個喺比較郊區啲嘅地方嘅。咁嗰個地方我個選區叫俊拉區。咁俊拉區有一個小鎮叫弟弟港。弟弟港我哋知。弟弟港就一個小鎮。咁嗰個小鎮呢，我亦都係好關注嘅。咁除咗我芙蓉嘅呢個大本營，咁弟弟港就係我另外一個好關注嘅一個地方，因為我個州選區。嗰個州選區亦都係人好有熱情嘅，因為嗰度有一個小鎮係新村嚟嘅。咁嗰度呢，我哋就亦都落好多功夫嘅。咁我哋嗰度係做好多佈置。嗰度呢係整個深州可以講係其中一個最有農曆新年氣氛嘅地方啦。我哋掛好多裝飾品，好多燈籠。咁亦都會逐戶啦，我哋嘅村委去拜年啦，去送啲禮俾佢哋啦。咁同埋年初3，每一年嘅年初3都會做一場大 show 嘅。咁我哋就會喺一個我哋嘅民眾會堂嘅大嘅停車場就會搭舞台。咁我哋就會請啲歌手嚟唱下歌，咁有表演，有跳舞獅，放煙花。咁每一年年初3我都會做呢一個活動，就喺弟弟港，係固定嘅，做咗10年啦。初3就會過去。所以我啲活動呢，我啲活動呢係我剛才講啦，我係習慣係，如果我係做一樣嘢呢，我唔會做一次過嘅。咁你覺得係嗰個活動係真有 impact 呢？就係每一年都會做嘅。例如我喺弟弟港做年初3，我就每一年都固定係年初3啦，係風雨不改。過去10年除咗疫情嗰2年，咁變咗嗰度嘅居民就佢自動自發好期待嘅。初3就知會有事情發生，知道初3就會有 show 睇啦。係成條村嘅一件事嚟嘅，真係唔係講誇張，真係成條村嘅人都會嚟晒嘅，差唔多。咁真係好多人嚟嘅，就係過幾千人嘅。
過後就無論如何，未必都係心係選民嘅。我發現一件事，就係過年其實都係同選民一齊過。真係同選民過，咁即係同埋我哋就喺芙蓉亦都會搞，就通常係元宵啦。元宵就喺翻芙蓉，同埋有啲細嘅地方，咁唔同嘅地方。咁以前我冇咁忙嘅時候呢，都會去其他我嘅屬下嘅其他嘅選區嘅，例如去到馬口啊，去到淡邊啊，去到蘆骨啊。咁近呢幾年呢，我就比較少咗，因為喺 KL 都好多活動，喺中央都好多活動，因為好多有好多嘅嗰啲全國性嘅活動啦。咁有好多例如社團嘅邀請啦等等，咁都要出席。不過大部分嘅時間我都喺翻自己心度嘅。我細個嘅時候咧，有時會諗話從政嗰啲人其實諗緊啲咩嘅咧？咁啊大啲有機會睇戲啦，睇到啲電影，譬如話 Iron Lady、Margaret Thatcher 或者係 Darkest Hour、Winston Churchill。咁你睇到入邊啲人物咧，你開始試圖去共情佢哋諗緊乜嘢。當然我提及呢兩部電影係因為呢兩部電影真係好紅啦。咁我喺睇嘅時候咧就會諗，原來呢個世界上真係有人會將所有時間、心力都奉獻出嚟，真係好唔容易。無論如何都要多謝70 Mile。繼續全力支持 Kopi Peng，等大家可以了解更多人物背後嘅故事。擁有緩衝緊急錄影，最長時間可以去到3分鐘。撞前、撞嘅時候、撞後都會有記錄，咁就萬無一失啦。有啲工作同埋有啲活動要辦嘅呢，其實我哋一樣係照辦嘅。咁有好多時候，其實網絡上嘅批評，又喺好多時候喺地方上呢，你係。甚至乎有啲係去到人身攻擊嗰啲，咁肯定有嘅。咁我哋知道網絡上而家網絡嘅社會其實係，如果你太過認真去喺網絡社會呢，你嘅人會黐線嘅。你會崩潰嘅。係。所以我嘅心態呢就係網絡上其實睇下算啦。仲會睇嗎？咁。好多 comment 我唔會睇嘅。OK。咁我睇新聞網絡其實或者有啲留言或者都會睇下嘅。咁有啲正面啲嘅咪當係一個 motivation 咯。咁喺我自己嘅面書呢，其實個留言都好正面嘅。因為尤其是我哋有族同胞。因為喺我嘅官方嘅呢個面子書呢，我係主要都係用國語、用馬來文嚟表達。因為有好多時候會尤其是我係部長嘅身份啦，有啲係馬來嗰啲網民會攻擊話點解你唔用國語等等，咁我就盡量喺我自己嘅呢個面書嘅官方嘅面書呢，仲係用馬來文，英文都少嘅，主要係國語，因為我用好多嘅例如喺國會嘅辯論啊、國會嘅解釋啊、記者會啊、活動啊，都係以國語為主。咁變咗就中文嘅啲 content 咧，就會喺翻黨嘅平台，明白？用我哋嘅火箭報表達，或者係小紅書。咁我哋小紅書就因為係華人嘅圈子比較多啦，咁所以我哋啲中文嘅 content 就會用翻小紅書，就變咗喺個嘅呢個面子書嗰度嘅嗰啲留言呢，其實大部分都正面嘅。你唔好做嗰啲係政治攻擊嘅，明白 content。你係做翻一啲好 constructive、好實際嘅。尤其是我講翻交通部嘅嘢，去到全國各地唔同嘅地方去解釋我哋嘅政策，去解釋我哋嘅一啲地方上嘅一啲項目。咁就其實嗰個留言係正面嘅，係好好嘅。始終我哋係覺得係大部分嘅選民，其實睇你嘅表現嘅，睇你嘅工作嘅，睇你有唔有真係認真去做事嘅。有部分嘅啲係大方向。或者有部分嘅係用一啲好sentiment 嚟攻擊咁樣呢，嗰啲人係有嘅。你唔會消滅到呢班人嘅。呢個社會係肯定會有嘅。民主社會入邊呢，係乜嘢民主社會入邊都會有人係批評嘅。咁我覺得呢個係常態，我唔係常態嚟嘅，唔需要太過去介意。咁我就係抱住呢個心態咯，所以就。網絡上嘅其實有啲攻擊，都唔會好大嘅影響嘅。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嘅一個模範嚟嘅，因為我都係覺得話呢幾個月呢係一個幾亂嘅時代啦，喺政治上。一路以嚟我嘅從政生涯都係咁樣嘅。以前尤其是係我哋未做政府之前，呢啲係要去係比較積極啲，同埋係正面啲嘅方式，或者係。舉辦更加多嘅活動啊，或者係做更加多實際嘅嘢。明白。咁我係堅守呢樣嘢嘅，就係政治呢係要好實際嘅，你要好務實嘅。花言巧語太多呢，
或者議員上嘅爭論太多呢，其實係無補於事嘅。咁好多時候而家嘅選民佢覺得你要做出嚟咯，你冇講咁多咯，你做俾我睇咯，係咪？而家嘅選民佢唔會聽政治人物講乜㗎啦，都聰明嘅。係啊，因為你覺得政治人物如果係你嘅言論同埋你嘅行動呢係唔係一致呢？咁就覺得你係冇咗公信力。咁變咗我哋係希望係用我哋嘅工作去幫我哋表達我哋嘅聲音，尤其是你受到挫折嘅，我覺得係一定係要用一個正面嘅方式去面對，因為人生係唔會下下都順利嘅。呢個我係亦都聽咗好多嘅分享。得自己經過嘅經驗，或者係聽人哋嘅分享，甚至乎係有時喺教會嘅分享，我都唔係信教嘅，不過有時都會去教會聽下嘅教會嘅分享嘅。咁亦都喺網絡上，亦都有聽好多嘅比較或者係經過好多經歷嘅人嘅分享，或者係音樂，其實都係好大嘅幫助。你就係要一個好正面嘅心態，正面嘅心態就係人生唔會係下下日日都會順利嘅。有順境有逆境嘅，呢個係一個 natural 嘅一個動態，一個點樣講？一個 natural 嘅一個常態嚟嘅，唔會係人生呢係一條線淨係上嘅啫，你一定係會有高低嘅。運動員都係咁啦，運動員都會係有贏有輸，所以我好同情或者係好感受到我哋嘅呢個最近期有一位我哋嘅羽毛球嘅國手，我哋嘅集雙嘅嗰位運動員，咁佢近期係俾人攻擊，佢舊年贏咗係世界冠軍，世界冠軍第一次我哋有一個集雙嘅世界冠軍。不過今年1月份去喺一個比賽入邊輸咗一場比賽，係應該好初賽就輸咗，咁就俾人批評到係話又批評佢嘅樣貌啦，又批評佢嘅佢話佢即係好男仔頭啦，亦都係又批評埋佢嘅屋企人，呢個係真係好過分，好離譜。咁佢就講咗句説話，佢覺得佢話你要批評我嘅呢個我嘅水準你可以，不過冇批評我屋企人。佢話運動員都係一般嘅人，都係會有高低嘅，唔係話場場都會贏嘅。咁我就其實好感受到佢嘅 feel， 佢嘅痛苦，因為邊個唔想贏嘅？係啊，邊個唔想贏啊？係咪？個個人都想贏，冇人想輸嘅。政治人物都一樣，你諗住我唔想做得好咩？我每一個政策我都想係達到大家嘅要求。不過你喺人生喺現實唔會話係樣樣都可以係咁順利噶嘛。咁尤其是一個好混合嘅社會，喺我哋一個多元嘅社會，唔係話你嘅角度係永遠都會係被人接受嘅。喺馬來西亞一個多元嘅社會，你好多嘅時候你要睇唔同嘅角度，唔同嘅種族會唔同嘅角度嘅。我哋華人睇嘅角度有可能係喺我哋嘅角度睇嘢，馬來社會係用馬來社會嘅角度去睇嘢。咁點樣去一個平衡？點樣去一個橋樑？同埋大家一個互相嘅理解呢？喺馬來西亞其實好困難。不過我哋身為領袖嘅責任呢，就係盡量去喺 above 呢個唔同嘅睇法，就係大家我哋應該要一個係求同存異，至少平衡。英文有一句説話叫做You must have bird's eye view, helicopter view，即係你要喺上高睇落嚟，你要睇得清楚。因為有時候你直線嘅時候，你睇得淨係你單方面嘅啫，淨係睇你個角度。咁你要嗰個能力就係要喺空中睇落嚟，咁你就會睇到嗰個比較全面啲嘅一個局面同埋一個局勢。有時應該會有啲孤獨嘅。咁肯定係啦。咁其實我覺得我周不時我會 relate 翻呢個係做人嘅一個道理嚟嘅。其實做咩行業都一樣，做藝人都一樣啦，係咪？好多時候我睇做藝人，好似話你做歌星又好，做歌手又好，做藝人又好，邊個唔想紅呢？個個都想紅啊嘛，係咪？你都訪問過好多明星啦。咁其實佢哋都經過好多嘢噶嘛。咁佢哋都會經過好長嘅時間，先係會俾人認識，先會有知名度，先會有共鳴。政治人物都係一樣，係咪？我哋大家其實喺個社會入邊，每一個人都係有扮演緊唔同嘅角色。其實我哋去翻你嘅源頭呢，其實大家都係一個人生，只不過係扮演唔同嘅角色，做開唔同嘅崗位。所以其實呢個理解係好重要，喺社會入邊呢個理解好重要。所以我覺得係年輕人呢係要盡量去明白呢個道理，同埋喺社會上你係冇話邊個高低嘅，係冇話邊個比較重要過另外一個人。
你可以係或者你喺企業或者做生意好成功，或者你喺你嘅行業好成功。不過你唔係話呢個社會唔會話淨係靠你一個人運作嘅，係要靠所有人一齊運作嘅。例如今晚剛才我哋派紅包，你唔係淨係俾我哋嘅自己嘅嗰個出席者啦，包括餐館嘅一啲員工，係啲外勞，佢哋都係喺度嘅崗位啊。今晚如果冇佢哋，你呢個晚宴唔會好成功㗎嘛。咁佢哋係咪？你有人係煮餸嘅，有人係服務嘅，有人係洗碗嘅，有人係洗廁所嘅。嗱，你每一個人都有佢嘅崗位。咁你如果大家都係識得去懂得去尊重，懂得去appreciate 每一個人做唔同嘅嘢，就係令到呢個社會係可以運作到嘅。咁大家如果有呢個理念呢，呢個社會係更加美好嘅。YB 其實都係理想主義者嚟嘅，我想講。我係一個務實嘅理想主義者，我知道係一個好 pragmatic 嘅 idealist。好難得㗎。我有理想，不過我亦都好務實嘅，我好實際嘅，我唔會話係諗啲係唔實際或者做唔到嘅理想嘅。但係呢，因為其實我自己我係一個理想主義者嚟嘅，我自細就發現我有呢個問題，但係呢個問題呢，有時候會帶俾我少少比較唔好嘅影響啦，就係會內耗。即係你有時候就會，哎呀點解嘅？明明嗰件事，如果大家就一齊往好嘅方面諗，我哋就可以一齊做嗰件事咯。不過當然隨住年紀嘅增長，我都逐漸改變呢樣嘢啦。但係我覺得 YB 好好就係我相信你都有你嘅難處，同埋可能你有你嘅自己嘅情緒高低起伏嘅。不過肯定有啦，肯定每一個人都有。你真係 handle 得好好，我想講。每一個人都會有嘅。咁其實係咁我控制唔好嘅時候咧，唔會俾你睇到啦。咁呢個係其實係大家都係會有呢個困難同埋有個挑戰。每一個人都係會有佢嘅喜樂同埋有佢嘅情緒嘅問題。咁只不過係點樣去面對。呢個馬年可以同 YB 傾偈，我覺得好開心。除咗你同我哋分享政策嗰方面之外呢，我覺得最難得嘅就係你作為一個人，大家好多人心目中學習嘅典範，你俾咗我哋一啲好好嘅價值觀，絕對係你喺佢哋全部點晒頭。多謝 YB。OK， 多謝晒。馬年健康。好，多恭祝大家身體健康，最緊要係出入平安。今日我哋走訪陸部長嘅家鄉芙蓉，好開心。除咗可以同陸部長喺國必冰裏邊對談之外咧，我哋仲有佢嘅屋企人，有陸部長嘅爸爸同埋哥哥 Kevin 你好。你好，你好，你好。阿哥你好。好。身體健康。最緊要。係。我發現一件事啊，就係咧，你哋一家人嘅廣東話都講得十分純正。係啊，因為都係用廣東話嚟交談。自細就係㗎啦。自細係冇錯。同阿爺啊、嫲即係由細到大都係廣東話交談。咁啊，講到即係阿爺啊，其實我發現一件事嘅，即係呢個當然係都市傳說或者係坊間傳言，但係後嚟都陸部長都有同喺上一次國必冰嘅深度訪談裏邊同我哋證實咗，撈起係真係源自於你哋嘅酒樓嘅。其實咧，我爺咧就之前唔係做酒樓嘅，就好多人都誤解咗。其實咧，我爺咧就係當時做嗰啲叫做包辦館啊，即係上門到會即係唔係餐館。即係嗰個係啦，即係嗰個年代咧，50年代、60年代咧，即係啲酒樓冇咁蓬勃，亦都冇咁大間，即係有啲喜慶事咧就會去啲大會堂啊，或者啲禮堂啊，咁就上門到戶。咁就過年嗰幾日咧，就魚生啦。係啦，係。但係以前係未有噶嘛，係可以話係你哋開始去發起呢個菜肴或者係呢一個習俗嘅。據我所知咧，係1930幾年我爺就開始去撈起。係啦。所以你哋自細都喺度刨蘿蔔絲嘅。嗰陣時我未出世。未出世。嗰陣時我哋係 Uncle 嗰時候刨蘿蔔絲。嗰陣時我哋都係好細啊，初期嗰陣時都係好細啊。哦。同時嗰陣時冇咁蓬勃嘅魚生，即係基本魚生咧係我哋講潮人食嘅啫。其他籍貫啲人咧根本唔知道咩叫魚生嘅。係㗎係㗎。係我哋廣東人嘅一種順德咯，即係廣州美食嘅一種。我哋就係南海嘅。其實魚生係源自南海啊九江或者嗰陣時我爺咧就係思鄉情切，咁啊嚟到南洋係嘛，逢年過節咁啊思鄉情切，同啲同鄉啊係啦，同啲鄉里啦係啦，即係圍埋咁食下，
就開始係咁嘅，開始咗據我所知就呢個習俗啦。係啦，大家覺得撈起嘅時候又幾喜慶喎。係啊係啊，即係一家人啊聚埋一齊咁樣咧。係冇錯。因為咁樣咧，我就之前喺何必冰嘅對談裏邊咧，就同陸部長有討論到呢件事啦。係。佢話佢細細個嘅時候真係刨呢個蘿蔔絲㗎。係啊，因為我哋真係刨蘿蔔就係後期啲啦，再早期啲咧就係手切嘅，係啊，初係切嘅，係啊，全部都係手工嘅，蘿蔔啊、芋頭啊、魚啊，全部都係用人手切嘅，就後期就即係先進啲就有啲刨啦。而家仲會唔會有咁嘅？而家就更加方便啦！而家啲人賣魚生，你根本你去啲，但係你哋屋企人之間，即係可能逢年過節，會唔會即係都大家一齊聚埋一齊準備一啲年都有嘅菜？，因為我哋每年嘅初七人日咧，我哋就會自己整翻啦，買，即係拜阿爺，即係紀念性嚇，即係每年嘅初七我哋就有咁嘅習俗。依家我哋而家就完全退休咗啦，即係想做都冇咁嘅精神氣力去做。希望我哋下一代嘅好啲啦，能夠發揚光大，傳承呢個文化，咁就最重要啦。咁我哋都係好高興，而家馬來亞成為即係呢一樣嘢能夠發揚到各民族啲接受，甚至乎係去到新加坡啊、香港啊，變咗正所謂而家每一個過年每一個場合，在食之前一定有呢個節目嘅。其實係真係一個正所謂撈咗先至食，係啦，撈生食都係生生猛猛。係啦，咁啊最好啦。呢樣嘢可以話係真係華人嘅一種年菜，係㗎，真係一定要逢年過節一定要出現啊！有啲人未冬至就開始撈起。我相信我爺幾廿年前都冇諗到會今日係嘛呢樣嘢咁流行，係即係完全估唔到喎，有呢個咁嘅風氣。好高興今日可以同兩位傾偈啦，亦都可以令我哋更加認識呢一個撈起嘅發源嘅。多謝兩位，身體健康啊，身體健康，身體健康，恭喜發財，恭喜發財，大家都好咯。